今個星期咧 update 少少諗法同埋一啲資訊啦，非常之多嘢將會發生嘅，一陣會講啦。咁呢個咧上個星期㗎啦，咁螞蟻同埋京東之前亦都係入咗紙申請呢個穩定幣嗰個牌照啦。咁而家咧就有傳咧北京就出手阻止嘅。當大家去諗嘅話，係咪經已玩完啊？中國或者香港呢一個嘅 crypto 應該就困難重重啦，係咪？但係另一邊廂又點咧？其實咧我哋會睇到今個星期會發生咩事咧？首先咧，星期三即係凌晨咧，會有美聯儲嘅議息結果啦。市場都一致係覺得佢係會減0.25啦。星期三同星期四夜晚咧，分別就會有幾個科技巨頭嘅 earnings。咁另外咧，仲有一單咧就係特朗普咧係會同習近平見面嘅。hopefully 嚇，因為你知佢哋都幾反覆噶啦。今個星期咧將會係非常之波動嘅幾日啦。美國嗰邊發生嘅咩事咧？除咗香港呢邊速度咁快去推進 crypto 之外咧，美國嗰邊咧，首先今晚咧就好靠消息就已經 confirm 咗咧 Solana、Litecoin 同埋 HBAR 咧就將會出佢哋嘅ETF 啦 Bitwise 出嘅。咁另外 Grayscale 嘅 Solana 咧亦都係隔多一日就會有啦。而其他咧，日本方面咧亦都啱啱喺琴日咧出咗佢哋嘅國家認可嘅合規嘅穩定幣 JPYC 嘅，亦都係後邊有日元嘅國債去 back up 啦。好啦，金融機構又做緊乜嘢咧？基本上我所熟悉嘅美國嘅最大嘅投資銀行又好，華爾街，甚至係咧 payment 嘅 system 呢啲 retail 呢啲都好咧，都全部咧係踏入咗喺 crypto 嗰邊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大家都會明白呢個就係國策啊嘛。就講多啲咩美國政府其實已經係 all in 呢件事咧。除咗呢啲機構咧，銀行啦。你見到唔同嘅銀行咧，都經已有一啲 custody service 或者 private funds ETP 等等就算而家未有咧，好多都公布咗26年經已會有啦，將會有啦。而 JP Morgan 咧都係之前即係叫反 crypto，即係個老細啦嚇。Jamie Dimon 反 crypto 反優勢啦。而家咧都講咧，嚟緊佢哋係將會用比特幣同以太幣咧係可以做抵押嘅。咁抵押咗就可以借錢啦，或者買樓呢啲嘅貸款啦。所以 Michael Saylor 咧就回應翻咧，就唔好等到好銀行嘅職員咧去叫你買 Bitcoin 啦，因為嚟緊你都知道，即係大家可能去開或者冇去開銀行都知道，佢哋通常都係會 sell 一啲近排興或者係比較高佣金嘅產品噶嘛。所以到嗰陣時咧，就係啲完全未聽過嘅人咧喺銀行嗰度俾人 sell 到啦。國家仲有啲咩咧？除咗佢即係美國嘅議員又好，或者係Fed 嘅嚟緊嘅 Chair 都好啦。特朗普自己嘅 family 咁當然就係非常之多嘅聯繫啦，同 crypto 佢哋嘅公司咧就係 American Bitcoin 咧，亦都啱啱宣布買咗1414粒 Bitcoin 嘅億幾啦。好啦，另一單嘢就係咁嘅大家都知道係美國嘅官員議員呢啲都係 pro crypto 啦。但係咧 suppose 咧呢個美聯儲即係 Fed 咧就係比較中立嘅。但係佢哋咧上星期咧就做咗一個嘅 Payment Innovation Conference 啦。都係講一啲即係創新嘅 payment 嘅啲資訊啦。當然咧都有唔少嘅勁喺度啦，包括咧 Chainlink 嘅老闆咧都喺度做一個分享啦。另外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咧 Governor Chris Waller 咧就宣布咗咧 Central Bank 央行就咧會有一個新嘅 limited access 嘅 master account， 即係限定啦。就係俾啲咩咧？就係俾一啲機構嘅，當然都有揀過嘅機構啦。就可以做咩咧？可以有一個 direct access fast payment rail， 即係話咧佢哋唔使依賴出邊嘅銀行，都可以咧靠央行呢一個新嘅渠道咧去做到 payment。即係去銀行化喎，有少少更加加強咧。基本上喺美國成個上下咧，都係不斷推行緊呢樣嘢。至於點解要咁推 crypto 咧？我之前都有啲片講過啦。其實成件事咧都係好大嘅利益嘅。Coinbase 亦都同 Citi 咧有合作，嚟緊咧就將會 Citi 嘅客人咧就可以用 Coinbase 去 on off ramp 即係出金入金呢啲啦。都將會嚟緊所有嘅 retail 銀行咧都會做到呢樣嘢噶啦。而傳統嘅 Western Union 啦，即係嗰陣時我哋即係可能香港好多啲外籍嘅工人需要 weekend 用呢啲匯款翻去咧，而家即係 crypto 興起咧，其實令到佢哋少好多生意嘛。所以佢哋咧fight 唔到嘅，唯有就 join 啦，係咪？亦都可以咧用 stablecoin 嘅 transfer 去全球咧200幾個 country。但係其實咧就好搞笑嘅，如果你係有個 wallet 嘅話咧，其實你係仲需唔需要用 Western Union 嘅服務去轉 stablecoin 咧？OK，呢個值得大家去諗下啦。之前咧呢片都好多時講過關於點解呢件事係對美國
有莫大嘅利益佢先咁推呢樣嘢咧？咁其實即係除咗佢嗰個國債之外咧，咁成個政府甚至華爾街好多上咗年咧，都係一個世界帶頭嘅作用啦，亦都咧會促進咗好多新嘅一啲交易。有交易就當然水漲船高啦，係咪？手續費又好，或者成個嘅市值啊都會好勁㗎嘛，市值勁咗好多，咁 bargaining power 又會大咗好多。咁你諗下，如果即係唔係如果啦，經已係好多 stocks 係 tokenize 咗啦嘛，咁喺索安娜條鏈又好，或者其他都好，咁啊最主要就係 X stock 啦。咁如果其他嚟緊指數你都可以咁做嘛。好啦，咁你諗下，好多第三世界國家又好，或者啲高稅或者其他嘅國家都好咧，佢哋原本買美股咧係好受限制嘅。OK，有稅限制又好啦，或者其他嘅即係 KYC 又好，或者其他嘅資料有機會唔想俾人知道都好啦。咁你透過呢個方式咧，你除咗24小時7日之外咧，你仲可以買唔同嘅股票啦、指數啦。我之前亦都有片講過，你可以做埋 DeFi 啦。咁所以咧多咗好多嘢玩咁美國咧就將會可以唱高好多嘢啦。咁例如你 volume 又好啦，或者係我成個嘅市值啊、成個 power 都好。頭先都講啦，呢個 at the end 都係好大嘅利益嘅。咁啊，仲未計即係特朗普或者其他嗰啲佢哋所持有嘅幣啊，或者啱啱去充公咗嗰10幾萬粒 Bitcoin 啊咁樣。咁去推高成件事咧，就對佢哋咧係最大嘅利益嘅。所以咧，我明白咧，香港其實都你要揾到好多嘅資訊咧，都幾花時間，或者都唔係咁容易啦。咁而香港嘅氣氛咧，亦都令到你覺得，咦，我睇到咁多咁 bullish 或者呢啲嘅嘢咧，其實係咪真㗎？係咪真係關到我事咧？因為香港你見個監管或者個速度咧係咁理想嘅時候咧，咁你都要不免懷疑一下啦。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個大局啦。尤其咧，今個禮拜咧將會都幾多嘢發生。最尾咧。Jupiter 啦，如果係有會員區都會知㗎啦。咁其實咧嚟緊11月頭咧，應該就係會佢嘅 airdrop 嘅 cut off 啦。咁如果你仲係未用佢今年出嘅新嘅 service 咧，咁可以最好用翻少少先，即係點都可能開始用1-2次。咁唔知嚟緊會唔會加成啦？當然最重要嘅都係 volume 啦。咁詳細嗰啲啦就會喺會員區嗰度講翻。咁如果係有興趣嘅咧，就可以加入我哋嘅會員啦，一齊喺 Discord 度傾偈啦。